段時間冇做 recipe 啦 ，I know that I haven't baked in a while，and so 今次我選擇做一個蛋糕咧，我都有好多朋友同埋身邊人好中意食呢一個蛋糕 ，which is the pineapple upside down cake。This is a very easy version， 一個好簡單嘅版本啦。你亦都可以做 from scratch 都得嘅。But we're gonna do it so that we can do it in a quick and yummy way。咁咧呢個 pineapple upside down cake 咧，我分開2 part 做嘅。First 咧，我就攞咗1個 quarter cup of butter 咧，就溶咗喺個 tray 度啦，你睇得到。咁咧，我哋墊個底先 ，OK。咁喺呢個底咧，最少都咪熱嘅 ，OK。之後咧，我就會用1 cup brown sugar。OK， 咁樣 sprinkle 個底啦，成個 tray 個底。我好中意 brown sugar， 因為咧我成日覺得咧，我喺屋企喺加拿大嘅時候咧，我個阿婆啊、阿媽、阿公啊做好多蛋糕、餅乾嗰啲 dessert 嗰啲嘢咧，好香，好似 maple syrup 咁樣嘅其實。嗱，你睇到我係用真係 brown sugar 嚇，唔係 white sugar。如果你唔中意咁甜咧，你就可以落少啲。但係咧個 recipe 係咁多嘅，因為佢之後咧有原因嘅 ，OK 有原因。我呢個 tray 咧就比較細少少，咁咧我就會擺少啲 ，OK？ 咁你睇得到啦，大家睇唔睇到？睇到啦。咁咧做咗呢一個咧第2 part 啦。如果你用一個正常係大少少嘅 tray 咧，你就可以擺唔同嘅 pattern。咁你就攞啲菠蘿啦 ，drain 咗嗰啲 juice， 但係你唔好抌喎，嗰啲 juice 千祈唔好抌，嗰啲 juice 係有用㗎。我咧就會咁樣擺啦。呢個 tray 咧應該擺6個度啦。但如果你想 fancy 少少咧，我咧就會搽埋啲。然之後咧，攞多1個，切開1半，咁啊多啲花埋落。呢個1半咧，先咁埋少少。仲有喎，之後咧就攞啲 cherries 啦 ，maraschino cherry， 呢啲咧就係嗱。呢個咧就係 maraschino cherries。maraschino cherries 咧就譬如喺啲 cocktail， 即係通常會有一粒的咁樣擺喺 Shirley Temple 上邊啊嗰啲啦。咁但係亦都可以咧擺喺 Christmas cake 裏邊。我個公咧好中意用。如果你唔係好中意嗰個味咧，其實你可以攞每一粒嘅 cherries 咧切開1半。OK， 咁咧你先至擺喺裏邊。嗱，圓嗰邊咧就擺出邊都得 ，or 你擺個平嗰邊咧喺下邊有原因嘅。我哋擺個平嘅下邊，波形個 part 咧就向上。我都唔知係咪我講啱定錯啊？呢個問。OK， 咁你就通常咧呢啲喺個鋪頭買咧係1樽樽嘅。OK， 亦都咧，如果你好中意顏色咧，你可以加多少少嘅。喺唔同嘅點都可以擺到。好香啊！擺咗啲 corner 位，咁啦，係咪好靚咧？咁呢個咧，你就擺喺側邊啦 ，OK？ 咁我哋做第2 part。第2 part。
嗱，第二 part 咧，其實用咗一個 cake mix 啦 ，OK， 但係 cake mix 裏邊咧，佢需要咧3隻蛋啦 ，which is 喺呢度啦 ，OK， 咁我哋只擺3隻蛋 ，OK， 佢要半級橄欖油啦 ，OK， 嗱喺個1級嘅奶定水嗰個咧，我哋就轉啦，記唔記得我叫你留翻個菠蘿水咧？其實你倒翻嗰啲菠蘿水咧，去度1級。 如果未夠咧，你就 top up 啲水啦。咁呢個咧其實係個菠蘿水啦，3樣嘢咋 ，OK？ 擺喺入邊。之後咧，好簡單 mix 上去啦。你可以用個 mixer 都得，或者咧你可以用手做都得。咁咧，我成日記得我公公咧係會用手嘅。喺呢方面咧，我又覺得好香啊，其實。咁咧，你可以用唔同嘅 cake mix， 佢哋有中意啲白色底嘅蛋糕啦 ，vanilla 啊，佢哋亦都有好多個，即係個方便性。如果你唔想用 cake mix 咧，你可以用from scratch 你自己整一個底。但係呢個係方便，咁大家可以好快咧就整到一個 pineapple upside down cake。係一半嘅 from scratch， 一半嘅 from 盒咯，但係你成個嘢都可以嘅。總言之，你整一個 vanilla 嘅 cake 嘅底先。嗱，咁咧 mix 到咧冇晒 bump 喺裏邊咧，就啱啱好。我個公公咧最唔中意係嘥，所以咧用咗呢一個 spatula 咯，呢一個 rubber 嘅 spatula 咧就可以攞晒所有嘅 ，OK。攞翻呢個底嚟啦！而家個 tray 都唔係好熱嘅啦 ，cool 翻啦少少。嗱，點解我轉呢個啦？嗱，倒嘅時候咧，用呢一個咧就冇嘥啦。一啲都冇嘥，用到呢個咧就差唔多可以 scrape 到嗰個煲咧冇晒。好 remind me of 我個 grandpa 睇一啲都唔嘥。咁你睇到咧？上邊咧會有少少 bubbles 啦，咁呢個咧就好正常，你只要去 set 下少少 ，OK？We do this，OK？ 你睇到 this little bubble 咁講，咁咧 just lightly tap 佢，睇到啲 bubble 上緊嚟啦。哦，好大嘅 bubble 啊！真係 work 㗎，差唔多啦。佢呢一個喺呢度，好大嘅喺呢度。咁咧個 oven 咧其實本身已經 preheat 咗㗎啦 ，OK？preheat 咗350個大概180個 degrees 啦，350 Fahrenheit，OK？ 就擺入嚟。我都見到仲有一個波波，好大嘅，佢真係會慢慢。咁你盡量咧就想燉走啲 bubble， 咁當佢焗緊嘅時候咧，你蛋糕裏邊有好多窿。OK， 嗱，時間過得好快。Okay, so how we make sure
make sure 咧佢唔黐住個邊啦。OK。點解叫做 pineapple upside down cake？ 攞呢一個 tray 啦，就擺喺佢上邊。OK， 咁樣嘅。嗱，一定要咧一次過揸 ，OK， 冇俾佢跣啊！1、2、3。哇！我都聽到。OK。Let's see， 好熱啊！大家 very 熱啊！你睇到啲煙啊！嗱，俾你試一啖啊！